郑秀文呢日参加二手名牌转售平台嘅庆祝酒会。讲起名牌，作为女人嘅 Sammy 应该都拥有唔少啦。而家买嘢就真系冇以前咁疯狂，以前真系买真系买好多。而家我谂过咗呢个疯狂嘅年纪啦，吓咁所以就适量地买咯。讲到好友刘德华重提堕马事件嘅时候，仲话患上严重创伤后遗症 ，Sammy 都表示好关心啊。咁我都明白嘅，即系经历嗰个咁大嘅意外，即系俾我都会好惊咯，即系成只马咁坐咗落嚟喎。所以但我谂呢个需要时间啦，慢慢等佢嘅喺呢种恐惧走翻出嚟啦。咁但係我好希望佢嚟緊嘅演唱會，我知佢又係好一定好好搏命嗰個人。不過我希望搏命之餘都一定要小心自己個身體咯。另外提到好友卓允之嘅婚禮即將舉行，擔任姊妹團嘅 Sammy 又準備好未啊？哦，好戥佢開心，即係我完全 feel 到佢係，誒，我尋晚發夢佢喎，直情發夢佢同埋發夢佢同佢嘅未婚夫喎，真係好戥佢開心。其實我自己就未真實做過姊妹嘅，咁啊今次就將我自己第一次奉獻咗俾佢，雖然有少超齡啊呢、這個姊妹。